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 PetPetFull。今日咧介紹咧呢一副咧係 Ark 出品嘅，咁呢副嘢叫 Ankh 啊，咁佢哋讀音好相似啊。如果讀快啲就係Ark 嘅 Ankh， 係啦，咁所以咧都要讀小心啲啫。咁咧呢副係叫 Ankh 啦，咁啊呢度寫咗一個佢哋嘅名啦 ANKH 嘅，咁啊一副啤牌啦，咁啊主題都係以埃及主題噶啦，咁你見到成個畫面都係即係類近一啲神明類嘅一個古埃及嘅設計。咁咧講下呢副嘢先，咁一路開一路講啦。呢副嘢咧就限量3300嘅，咁啊sorry 係3333嘅，係啦。咁啊，然後有一啲嘅其他嘅禮盒 set 啦，其他 product 就限量得再少啲。咁啊，然後咧都會寫咗 number 噶啦，3333啦。咁啊出自 Ark 啦，咁一個 standard 嘅呢一副係一個佢哋嘅 standard 嘅。咁啊啱先所講其他版本就唔係咁寫嘅。咁啊然後咧睇翻個牌盒啦。其實係一個變化式嘅牌盒嚟嘅，見到有幾層嘅構造啦，呢啲邊位有幾層嘅構造啦，陣間可以開俾大家睇。咁啊，然後咧就中間都係跟翻啲神明類嘅一個古牆嘅一個設計啦。咁啊，亦都有一啲古埃及風啦，成副嘢都係圍繞住有金色、黃色嘅一啲邊位。咁啊，側邊都寫咗啦，Ark 嘅出品嘅。咁啊，兩邊都係。咁然後咧，佢嘅正反都係一樣嘅。啊，正反一樣啦，而且兩邊都係採用呢個平衡嘅設計。係咁啊，中間以分線為主，咁啊上面頂有啲細節啦，陣間仲睇一睇。然後咧講到開呢副嘢咧，佢比較特別嘅，首先就係要打開呢個位啦，係兩邊一齊打開。咁你打開咗之後咧，你又會發覺咧，終於又見翻一個用古埃及皇帝嘅一個樣。咁啊，然後有好多對翼啦，一個神話係啲嘅。跟住打開咗之後咧，呢度咧係可以再推落嚟嘅。咁其實佢就冇話有跟次序，你可以拉咗落嚟先啦，或者你開咗打側咗轉佢先都得嘅。咁然後咧入邊都有一啲嘅古風啦，埃及古風啦，有啲劍啊，有啲長柱啊咁嘅東西嘅。咁啊，然後開咗之後咧，上邊咧呢度會仲有一個位咧，其實就係俾你睇下先，咁樣開，係啊，係咁樣拉出嚟嘅。咁你開晒之後咧，你棟喺度咧，佢就係一個金字塔嘅設計啊。咁啊，中間係空心啦，咁啊做得好好嘅。咁佢除咗話中間空心入邊咧，其實都有一啲少嘅 details 嘅。係啦，都有呢度有整到啦，跟住呢啲邊位啦，都有做到一啲嘅燙金部分嘅。咁你唔好見到呢度淨係得啲線條，其實佢係有做到好輕微嘅一個燙金。係咁啊，側邊都係啊，入邊咧就好難睇嘅，難睇少少啊。咁但係入邊都有做到一啲希臘風啦，成副啤牌貫徹翻個風格啦。咁啊，亦都唔馬虎嘅，你見到。咁而且打動佢嚟睇咧，其實好靚嘅。係我盡量啦，咁樣睇啦。咁啊，頭頂咧都仲有少少嘅 detail， 可以俾大家睇下。咁啊，都係寫翻 Ark 嘅。咁然後咧攞啤牌嘅方式啊，呢度都仲有啲燙金，呢個位都係燙金啦，入邊呢個都係燙金。咁攞牌咧，其實就係喺個底度攞嘅。咁啊，撳住呢個三角位掹出嚟，係啦，咁啊逐層褪出嚟就會攞到你副啤牌噶啦。咁啊，然後呢個啤牌咧好搞笑啊，呢度係一個套嚟嘅。咁呢度係一個套啦，兩個套啦，跟住咧再打橫攞出嚟咧，先係真正嘅啤牌。咁我哋睇埋呢個內套啦。咁啊，四隻角都係做咗燙金啊，即係呢啲應該係話呢啲嘅三角位嘅三角形嘅位啦。然後都係有印翻，即係古希臘風嘅一啲風格啦，前後一樣嘅。咁啊，呢個就係佢牌盒底啦。跟住咧就可以開呢一副啦。咁啊，呢一個咧，睇下先，呢一個位邊度開嘅？呢個咁鬼搞笑，佢唔知邊個位開佢封實咗嘅。但係等啊，研究一下先，非常之搞笑啊！咁啊，封得好實啊，原來佢係。咁我就唔理佢封得太實啦，我就可能直接喺啲位度界開佢，或者剪開佢，因為封得太實開唔到。咁啊，然後開出嚟啦，入邊都係有一個卡啦，寫住係 Ark 嘅一個，我估應該係一個介紹牌。咁佢講 Ark 嘅呢間公司嘅啫，其實都唔係添，都淨係一個印咗佢哋 Ark 嘅東西啊。咁啊，有呢個啦，寫住 Ark for Art 啦。係咁啊，有兩張好 common 嘅牌，然後咧之後就係 A 咋。咁啊，呢張 A 已經係好大範圍嘅一個圖案啦，一個葵線嘅 A 啦，係啦，然後都係貫徹翻啦，有個埃及風喺度嘅，咁啊同呢個好相似嘅，係啦，咁應該就話同牌盒嗰個係一樣添，咁佢就 cut 咗呢一部分出嚟，咁啊做一個 Ace 嘅，咁啊然後整體佢個數字啊，後邊嗰啲位咧都會有跨翻一啲埃及風嘅元素啦，做翻啲字體都係偏舊嘅字體啦。係咁啊！呢個就係葵線啦，跟住咧每一個葵線嘅 logo 咧都會有，即係中間會有唔同啦。咁但係咧，我估後邊都係一樣噶啦。咁啊，所以 skip 咗佢啦，同大家睇下呢個 Jack 嘅。咁啊，Jack 嘅應該大家都識啦。
就類近阿努比斯嘅一個 concept。跟住 Queen 啦，係埃及豔後嘅一個 concept 啦。跟住呢個都應該係阿努比斯啊，唔識啦已經。King 啦，咁然後階磚嘅階磚咧，嗰啲中間呢啲位啦，其實都係同葵線係差不多嘅，係啦。咁啊，所以唔同大家特別睇。然後呢個 Jack 啦，有一個山羊王，跟住 Queen 啦。King 啦，好，跟住到呢個梅花 King， 梅花嘅 Queen， 梅花 Jack， 係啦。咁啊，成副牌咧，講緊佢個牌底咧，都係有少少偏黃嘅。咁佢就呢啲位唔係白色嘅，有少少偏黃嘅。跟住紅心 King， 紅心 Queen， 紅心 Jack 嘅，咁啊都一樣啦。成個貫徹都係埃及風嘅，主打呢個 topic 都係埃及風。咁啊紅心嘅 A。咁啊，然後咧都有2張捉卡嘅牌嘅，咁啊，但係分唔分到捉卡咧，都係自己定奪邊一張係捉卡啦。咁啊，然後咧一開頭摸落咧呢副牌咧就有少少膠膠地嘅感覺嘅，佢就冇其他牌話咁個磨砂感咁重嘅。啊，漏咗個背，俾埋大家睇先。係啦，個背就係咁樣嘅，都係上下做一個對稱嘅設計啦。係啊。咁然後成副牌都係偏有少少黃色啦，一啲米黃色，再深少少嘅色嘅。咁啊講翻個牌咧，就係個牌感咧有少少膠質面嘅，咁啊冇話其他好似會做晒啲凹凸痕啊，或者我估又唔係唔順嘅，不過純粹係可能佢印刷嘅時候會有一少少嘅膠面殘留咗喺出邊嘅啫。咁啊開 fan 都係順嘅，但係就即係點講好咧？始終可能都係一啲有堅力啲嘅牌啦。係啦，咁啊開 fan 就冇話真係去到做。真係專玩 cardistry 啊，或者專玩一啲 tricks 嘅卡牌咁順，咁啊對比嗰啲就爭少少。咁但係成副牌嗰個質感咧都係好好啊，係啊，啲聲都係好聽啦，好清脆嘅一個聲嚟嘅。係你俾力佢又食到你啲力嘅，咁啊而且出嚟咧就硬硬地。係咁啊洗牌都冇問題嘅，我估。係啦，攝就好順啦，呢個 perfect shuffle 可以做得好好啦。係啊，開得唔係好靚添，開多次俾大家睇。係啊，咁啊 perfect shuffle 都冇問題嘅，係啊，攝啲位都好準嘅。咁啊開咗個大 fan 之後咧就更加靚啦，更加見到咧佢卡與卡嗰個連接咧係順暢咗嘅，同埋成個感覺整體咧喺設計嗰個背嘅時候嗰啲線條都係個對比會好大嘅，好深沉啦，跟住一淡嘅淺色啦，跟住再嗰啲線條刻畫啲石頭嗰啲象真感啊，啲柱嘅象真感啊，係做得好好嘅呢一副嘢。好，聽多次個聲咯，好聽嘅。好，咁就今日嚟到呢度啦。咁啊介紹呢個 ARK 嘅 Ankh 啦，係啦。咁啊最特別都係呢個牌盒嘅設計啊。咁啊，但係都要講翻，因為呢啲紙品咧，佢始終都係即係你玩得多，有可能有濕氣啊或者咩嘅話咧，就冇咁順暢嘅。玩得耐咗之後，咁但係開出嚟咧，由一個牌盒仔啊，一個咁細嘅一個牌盒，可以開到做一個金字塔咧，我覺得呢個設計都係好足心思同埋係十分之厲害嘅。咁啊，睇下先，今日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如果真係有咩嘅一啲 ARK 嘅公司嘅其他牌咧，再攞到或者再買嘅時候咧，就再開俾大家睇啊。咁遲啲可能都會有另一個版本嘅呢一副金字塔嘅。咁啊，到時再開俾大家睇。咁啊，咁就係咁先。如果中意就俾個 like 啦 ，share 俾啲 friend 睇啦。咁啊 subscribe 啦。如果你真係有興趣留喺度睇其他嘅 pair 牌，咁都可以撳翻個叮叮鐘，或者撳翻嗰個佢哋嘅叮當撳翻嗰個鐘啦。然之後就出片嘅時候都話翻俾你知啊。咁嚟到呢度先，多謝晒大家，拜拜。